會讀兩段經文。第一段經文喺彌迦書第5章第2同第4節。伯利恆以法他啊，你在猶大諸城中為小，將來必有一位從你那裏出來，在以色列中為我作掌權的。他的根源從亙古，從太初就有。他必起來，倚靠耶和華的大能，並耶和華他神之名的威嚴，牧養他的羊群。他們要安然居住，因為他必日見尊大，直到地極。第二篇經文記載喺馬太福音1章21節。他將要生一個兒子，你們給他起名叫耶穌，因他要將自己的百姓從罪惡裏救出來。以下係講道嘅時間。今日我哋主任牧師吳牧師會同我哋分享一個題目：救恩的應許。交俾吳牧師。弟兄姊妹，主內平安。網上嘅弟兄姊妹，主內平安。今日係聖誕節，琴晚係平安夜，大家琴晚平安嗎？平安啊，各位平安。琴晚一班弟兄姊妹，幾個堂會嘅弟兄姊妹喺彌敦道，今年冇封道路。喺彌敦道咧有好多隊嘅福音隊，即係去傳福音，喺度唱報佳音。咁啊，大家都好開心。咁因為當中有好多嘅經過嘅人得着福音。每一次有啲弟兄姊妹一去到有人信耶穌嘅時候，有好幾位弟兄姊妹咧就代表喺我哋個詩班隊裏邊咧，就帶住天使嘅環，就走去唱出活出愛，圍住嗰個信主嘅朋友。呢首歌縈繞咗我好耐。我相信喺琴晚唱呢首歌嘅弟兄姊妹咧，都縈繞咗好耐。活出愛。今日係基督教好特別亦好重要嘅日子，係一個耶穌基督即係誕生嘅日子。呢個日子原來係一個應許嚟嘅，係一個救恩嘅應許嚟嘅。我同大家去分享呢一個信息嘅時候，讓我哋思考一齊一節好簡單嘅經文，但係就好震撼我哋嘅心。呢節經文係一個充滿盼望嘅經文。我唔知道弟兄姊妹你帶住咩心情嚟到我哋呢笪地方，上帝嘅殿，上帝嘅家。嚟到呢度嘅時候，你經歷到啲乜嘢？我相信，如果同我哋一齊經歷過呢一段時間裏邊，你知道我哋有啲弟兄姊妹嘅家人入咗院，你知道我哋有愛嘅朋友病咗，你可能亦知道有啲弟兄姊妹佢哋喺一個困惑裏邊。但係今日段經文講咗一個非常非常重要嘅信息，係一個充滿盼望嘅信息。天使向住約瑟宣告咗一個好震撼人心嘅消息。瑪利亞，大家好熟悉。瑪利亞所懷嘅人，原來係從聖靈而嚟嘅。呢個孩子喺瑪利亞嘅肚裏邊嘅時候，已經一早天使要佢哋改咗個名字，叫做咩名啊？耶穌。耶穌呢個名字就係承載咗神救恩計劃嘅名字，所以呢一個係神救恩嘅名字。我哋讀一次呢節經文，慢慢嘅讀，細想呢節經文。預備起，他要生一個兒子，你要給他起名叫耶穌，
因他要將自己的百姓從罪惡裏救出來。嗱，我再讀多一次下。他將要生一個兒子，你要給他起名叫耶穌，因他要將自己的百姓從罪惡裏救出來。一節好簡單嘅聖經，卻係蘊含咗一個非常重要嘅信息。耶穌呢個名，原來喺希伯來文就係約書亞。咩意思呢？約書亞嘅意思即係話耶和華嘅拯救。原來耶穌就係拯救者。呢個唔單止係一個名，更加係一個宣告。當呢個宣告嚟臨嘅時候，個意思即係話要所有人都要知道，要地上所有人都要知道呢個名字究竟係咩意思。我相信你信咗耶穌，我哋已經係主裏邊嘅弟兄姊妹，你已經得着咗呢一份宣告背後嘅應許。神親自嚟到呢個人間，目的係得一個，施行拯救。佢唔係要定人嘅罪，亦唔係嚟審判我哋嘅，而係嚟拯救我哋嘅。拯救嘅對象，你睇到呢度講緊乜嘢啊？自己嘅百姓，你有冇份啊？有。好多時候我哋好艱難，特別係喺一個困難裏邊，我哋所愛嘅家人有病患嘅時候，特別係啲老人家，我哋嘅長輩，佢哋信耶穌嘅時候，好多時候佢哋係會信咗之後，會反覆嘅，一時信一時唔信，一時信一時唔信。當佢最艱難嘅時候，入咗院，你嘅心裏邊你會覺得，究竟佢係咪信耶穌啊？我好想話俾大家知道，當上帝嘅時間邀請咗呢一個長輩去相信耶穌嘅時候，佢信咗耶穌，佢嗰刻開始，呢個就成為上帝嘅兒女。上帝緊張嘅兒女，佢比我哋作為親生兒女嘅更緊張。呢個就係上帝嘅拯救，上帝嘅應許。呢度講唔係要定人嘅罪，亦唔係嚟審判，係為咗拯救。拯救嘅就係我哋自己嘅百姓，就係話屬於佢嘅人。咩係屬於佢嘅人啊？所有上帝創造嘅人都係屬於佢嘅。神愛世人，就係咁嘅意思。而拯救嘅範圍，你睇到喺呢隻聖經裏邊最尾嗰個我間咗出嚟嘅就係從罪惡裏救出嚟。原來喺個罪惡裏邊救出嚟。嗱，呢度所講嘅罪惡，唔單止係指我哋外在外顯嘅錯誤，我哋所犯嘅事，更加係指我哋內在同上帝隔絕嗰個狀態。原來係罪，係將人同神隔絕咗。呢個狀態，人冇辦法再返到去上帝嗰度。但耶穌基督嚟嘅時候，就將呢一個狀態回復返正常。呢個就係罪。神將人從罪裏邊救贖返出嚟。罪讓到我哋同神永遠嘅隔離，讓到我哋喺個捆鎖同痛苦裏邊。但係耶穌嚟到呢個世界嘅時候，就係要打破呢一個枷鎖，將我哋從罪嘅權勢裏邊釋放翻出嚟。所以耶穌嚟係好有意思。今日係聖誕節，耶穌嚟嘅時候係好有意思嘅。
所以耶穌個名字係叫做咩？拯救者。頭先一開波我就已經講咗，耶穌個名字就係約書亞，拯救者，拯救世人所有嘅人。耶穌唔單止係一個拯救者，耶穌更加係一個好牧人。點解耶穌係一個好牧人啊？你諗下喺中東嘅嗰啲地方嘅時候，一個牧羊人，佢哋係個生活就係照顧緊嗰啲羊仔啦。有一個比喻，我相信大家都好記得嘅。呢個比喻咧就係100隻羊有一隻走失咗，記唔記得呢個故事啊？耶穌點做啊？點做啊？周圍去揾翻去。嗱，我用現代版咧就可能咁去演繹佢嘅，佢唔會咁樣講嘅。所以我相信耶穌唔會咁講。好彩冇乜關係，我仲有99隻。原來耶穌係點啊？耶穌係會將嗰99隻先即係俾佢哋擺翻喺個羊圈裏邊，佢自己走出去揾翻迷失咗嗰隻，係咪啊？呢個故仔係咁樣噶嘛？呢個就係耶穌好牧人，佢直至幾時要去停啊？直至到揾到嗰隻羊翻返去羊圈裏邊先至停，一隻都唔能夠少。弟兄姊妹，我哋每一個都係上帝藉着耶穌揾我哋翻嚟噶。呢個就係嗰個意思啦。耶穌佢係一個好牧人，佢嚟到呢個世界目的係得一個嘅啫，就係揾翻我哋呢啲迷失嘅羊。佢唔會咧老遠嘅得把聲嗌，開到個咪先，紅色咪，開個咪俾我先。佢唔會話，哇 Richard 你喺嗰度，木英你喺後邊，小平你喺後邊。佢係點㗎？紅色咪，佢係嚟到人嘅當中，會嚟到無兒嘅身邊，枝子嘅身邊，可兒嘅身邊，係回到我哋每一個人嘅身邊。就算我哋會去到最尾嘅時候，去到阿 King 嘅身邊，甚或乎 Eric 喺後邊，上帝，我哋嘅主，佢就會可以識啦。親自落到我哋當中，佢唔係得個聲講，道成了肉身，住在我們中間，充充滿滿有恩典，與我哋一同去生活。所以我哋嘅主，佢唔係淨係得把聲，老遠嗌宣告所有人得救，唔係，佢係親自嘅落到嚟，佢放棄咗佢自己嘅榮華富貴喺天上嘅寶座，佢嚟到我哋人嘅中間。當我哋好困惑嘅時候，原來耶穌同我哋同在。弟兄姊妹，你有冇經歷過？我相信好多弟兄姊妹真係經歷過。上帝同我哋同在，嚟到我哋中間，佢親自嘅進入過喺黑暗裏邊，將我哋帶翻喺羊圈裏邊。呢個就係一個好牧人。聖經裏邊有另外一個故仔，有一個年輕人佢離開咗屋企，沉溺喺罪裏邊去宴樂。大家記得呢個故仔嘛？叫做咩故仔啊？浪子嘅比喻。浪子嘅回頭，最後呢個浪子佢係點啊？落魄不堪，佢喺絕望嘅時候，佢諗翻去自己個爸爸屋企裏邊。原來佢翻去嘅時候，佢已經發現咗一個好重要嘅事件啊！老遠就望到爸爸企咗喺門口。等緊佢返嚟，並且呢個爸爸對住呢個浪子講：
我每一日都企喺門口等你翻嚟。弟兄姊妹，我哋嘅主耶穌就係咁樣等緊我哋翻嚟，一直期盼緊呢一個時刻。呢個就係耶穌嘅心腸，呢個就係耶穌愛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嗰種心腸。耶穌嚟，佢唔係因為我哋好完美，耶穌嚟呢個世界係因為我哋需要佢嘅拯救。呢個就係聖誕節嗰個意義。當耶穌嚟到呢個世界嘅時候，我哋就係能夠得着呢一份改變。所以第二點，你要知道耶穌係迷失羊嘅好牧人。而第三點，神應許嘅救恩係賜俾咗我哋一個新嘅生命。耶穌嘅降生唔係一個遙不可及嘅故事，一個好遙遠嘅故事。我相信喺呢一刻，其實同我哋每一個信咗耶穌嘅人、未信耶穌嘅人，都係一個息息相關嘅故事。喺歷史裏邊一直都係咁樣，由耶穌出世到而家呢一刻，都係冇改變緊呢個事實。佢嚟就係要將我哋從罪惡裏邊救出嚟，讓到我哋唔再俾罪去捆綁，以致我哋能夠得着神俾我哋嘅恩典同埋自由。今日你願唔願意接受呢一份救恩？你得着咗呢份救恩未啊？如果你得着呢份救恩嘅時候，請你同耶穌、同我哋嘅主、我哋三一神去講，多謝你，主，你救贖咗我。呢個係上帝俾我哋嘅恩典，以致我哋能夠可以喺今日我哋聖誕嘅主日崇拜裏邊，喺聖誕嘅崇拜裏邊，我哋能夠一同去經歷。又或者你可能我覺得，我係咪真係咁值得耶穌救啊？我唔係好好嘅啫，我好差嘅，我係一個罪人嚟嘅，我唔配得呢一份愛。但耶穌嚟，佢就係話咗俾我哋知道咩啊？淨係為着心靈有需要嘅人去嚟嘅。有病嘅人係咪需要醫生啊？我哋所有人嘅心靈係喺渴望裏邊係需要有一個救贖主，所以我哋需要㗎。佢絕對唔會輕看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喺你生命裏邊所有大大小小嘅艱難，我哋嘅憂傷，我哋嘅主係知道㗎。因為詩篇講咗呢句説話，我哋一齊讀好唔好啊？預備起，神啊，憂傷痛悔的心，你必不輕看。我哋個上帝係絕對唔會輕看我哋嘅憂傷。頭先都講咗，最清楚我哋嘅艱難，最清楚我哋嘅軟弱同限制係邊個？係主耶穌。佢知道我哋嘅需要，所以佢唔會輕看我哋，亦唔會睇小我哋。耶穌降生就係咁樣啦，佢更加樂意赦免重建我哋嘅生命，因為喺以弗所書有呢一節聖經，我讀俾大家聽。以弗所書嘅1章7節，我們藉着這愛子的血得蒙救贖，過犯得以赦免。其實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我哋都經歷緊呢一個恩典。耶穌基督釘上十字架，為着嘅就係我哋嘅罪，要為我哋傾流佢嘅寶血，以致我哋能夠得着呢一份救贖。就係因為我哋相信呢個咁簡單嘅動作，
我哋所有嘅過犯都赦免。但當我哋知道過犯赦免嘅時候，我哋係咪仍然都會仲係喺呢個位置裏邊去纏繞，定係已經釋放咗俾我哋嘅主，將我哋一切嘅罪個捆綁嗰個枷鎖能夠釋放，而活一個真正自由喜樂嘅人？呢一個就係神應許嘅救恩，賜俾我哋新嘅生命。我好希望大家，我哋可以唔好再活喺呢一個罪惡同神隔絕嗰個狀態裏邊，因為耶穌已經做咗呢個挽回祭。大家知啦。如果你係未認識耶穌嘅時候，請你諗一諗，世上係咪真係有咁好嘅愛？我哋要靠住耶穌得着呢個救恩，活一個全新嘅新生命。呢個生命係點樣㗎？係一個有方向、有盼望、有平安、有喜樂、有永恆價值嘅生命。重唔重要啊？重要。最後，耶穌嘅降生係神對人最深嘅愛同憐憫嘅彰顯嚟嘅。我相信世界裏邊冇一個人佢嘅愛多過耶穌愛你。耶穌嘅降生亦係藉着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喺你嘅生命裏邊重新有呢一份愛傾流出去，所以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相信耶穌嘅人都能夠活出主嘅愛，所以呢個係彰顯喺我哋生命裏邊嘅彰顯嚟嘅。耶穌佢嚟再一次唔係要定我哋個罪，而係要拯救我哋。願意我哋可以喺呢一個咁特別嘅日子，今日大家弟兄姊妹能夠喺我哋呢幾年裏邊啊，我哋西九嘅呢個家，我哋冇思想過，即係話我哋聖誕嘅崇拜冇思想過呢一份愛嘅時候，我哋再一次可以喺呢度，特別喺今日出邊嘅世界，我哋會有唔同嘅節目，但大家選取咗返到嚟呢度嘅時候，我哋再一次思想耶穌對我哋嘅愛。我哋更加以咁樣嘅心去回應返俾上帝。當你願意接受咗呢一份救恩嘅時候，我哋就有呢一份使命。離開呢個禮堂嘅時候，我哋就帶住咩使命啊？帶住咗耶穌基督呢份愛嘅使命，向我哋身邊嘅人分享主嘅愛，以致我哋成為生命嘅見證，述說緊上帝嘅榮耀同埋慈愛。所以我哋相信每一個弟兄姊妹離開嘅時候，一定會多謝上帝，多謝佢嘅愛。我哋一齊祈禱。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我哋好多謝你喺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喺唔同嘅時間有你美好嘅計劃。你將我哋從罪裏邊挽回返嚟，以致我哋能夠從同上帝你隔絕嗰種狀態，我哋能夠再一次恢復返同上帝你有親密嘅關係。感謝上帝，你係以馬內利嘅神，因為你同我哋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你更加幫助我哋喺我哋每一日經歷艱難困難嘅時候，你能夠藉着我哋喺教會裏邊嘅愛，弟兄姊妹之間嘅愛，俾我哋能夠經歷到上帝你又真又活嘅愛。因為我哋眾弟兄姊妹都屬乎於你，你緊張我哋多過我哋自己。
上帝，我哋好感謝你，讓我哋喺今日，我哋再一次立志，讓我哋嘅生命成為上帝所喜悅嘅祭，呈獻俾你。如果當中我哋有弟兄姊妹、有朋友，你係未認識耶穌嘅，你好想喺今日裏邊去相信耶穌嘅時候，你可以喺你個座位裏邊輕輕嘅舉起手，讓我可以睇得見。我哋為你祈禱，我哋一班嘅弟兄姊妹一同為你嘅祈禱，讓你同我哋一齊都知道上帝嘅愛係幾咁美好。天父啊，求你進入我哋嘅心，聖靈啊，求你提醒我哋，讓我哋喺呢個日子裏邊活出你嘅愛。我哋感謝你，禱告奉主名求，阿門。